歡迎返到嚟讀書日誌。今日我哋一齊睇呢本書，日本作家松松清嘅無氈貓。人生總有啲時候你會覺得好攰，好似失去咗重心咁。呢個時候，如果有一隻貓行入你嘅生活裏邊，會唔會令到一切變得柔軟啲呢？今日呢個故事叫做花粉症的無氈貓。每一次同啱啱簽好合約嘅客人都係咁講噶啦，語氣同表情都一模一樣，好似寫好晒劇本咁。或者你會覺得3日嘅時間短咗少少，但如果超過3日，大家產生咗感情，貓咪就會開始焦慮噶啦，會以為自己翻唔到去，咁樣對雙方都唔好。喺呢度，貓係唔可以買走噶。如果你想再租同一隻貓，原則上要隔起碼1個月以上。店長拍拍櫃台，面色認真咁強調，講到底呢個始終係租借，呢度嘅租金一啲都唔平啊！3日嘅租金加埋幾倍嘅按金，基本上已經夠你去出邊買一隻血統純正嘅貓啦。但神奇嘅係，呢度嘅生意依然好到不得了，7隻貓咪通常先啱啱翻入個籠度，過1-2晚又要起程出去下一個家裏邊啦。店長遞過一個貓籠，仲有貓砂盤同埋特製嘅貓糧，千叮萬囑咁樣講，絕對唔可以俾貓食洋蔥啊、鮑魚同埋帶骨嘅雞肉啊。洋蔥有毒，會溶血噶；鮑魚會令貓耳紅腫發炎；雞骨咬碎咗會變尖，會刺穿內臟噶，好危險啊！有啲客人會手抄筆記，有啲客人會好驚訝。亦有啲好似一早就知，默默咁點頭。如果遇到第一次養貓嘅新手，店長會更加嚴肅咁講多幾句。仲有啊，千萬唔好同貓一齊瞓，一定要放翻入去個籠度，連埋張氈喺裏邊。就算張氈污糟咗，絕對唔可以攞去洗啊！點解？因為貓最討厭環境轉變啊，全靠呢條毛氈咋。店長微微一笑，呢7隻貓由細到大都喺呢度聞住呢幾條毛氈嘅氣味大嘅，只要有呢條由細陪佢大嘅毛氈，佢去到邊度都可以瞓得好安穩，就好似以前啲人去旅行一定要帶自己嘅枕頭一樣。今日嘅客人係一位大約45歲，叫做石田紀夫嘅男人，佢神情好緊張，雙手緊緊抱住個貓籠。店長見到佢就笑笑咁講：放鬆啲啦，用手抽住個籠都得噶。唔好意思啊。石田有少少尷尬咁苦笑。衰就衰在我呢一世人第一次養貓咯。哦，唔使擔心，佢哋好乖嘅，好錫人噶。你喺呢個窗口望下佢啦。石田聽話咁踎低，透過籠側邊個小窗望入去，一隻三花貓俾黃色毛氈包住咗，正用一對卡哇伊呢嘅眼神望住石田先生，好得意啊！石田忍唔住讚嘆：係呢，佢啱啱1歲，既有小貓嘅志氣，又有成熟穩重嘅一面，係最可愛嘅時期啊！店長好滿意咁樣點頭。呢個時候，籠入面嘅三花貓細細聲咁喵咗一聲。店長，唔好意思，我仲未知佢叫咩名。店長好似一早預咗佢咁問。咁你覺得佢叫咩名好呢？你嘅意思係，嗱，呢隻貓嘅名呢，可以由你幫佢改嘅，只要叫多幾次，佢好快就會認得噶啦。雖然得3日，但難得佢變成你哋屋企嘅一份子，你應該都想親自幫佢起翻個名，係咪？翻去同太太、小朋友商量一下啦。石田點點頭，提住個貓籠走出店面。佢回頭望望門口個招牌，上面寫住貓咪租借服務之外，上面仲有一行英文 Blanket Cat。依家佢終於明白咩意思啦，無氈貓。石田將貓籠小心翼翼咁放喺架車嘅後座。今日天氣特別好，春天嘅東京雖然未受到沙塵暴影響，但係今朝發出咗杉木花粉警報。對於有花粉症嘅人嚟講，呢個季節簡直係地獄啊！石田自己就冇花粉症啦，但正當佢同籠入面嘅貓咁講，我哋好快到噶啦，
嘅時候，籠入面突然傳出兩聲，唔係人類嗰種大聲乞嗤，而係好似物體摩擦咁微弱嘅聲音。你唔係有花粉症啊嘛？貓都有花粉症嘅咩？石田驚訝咁問。三花貓眯下對眼，又咗兩聲，好似回應緊佢咁。開咗成個鐘頭車，石田返到千葉新市鎮，佢打電話俾佢老婆有希知，原來佢老婆等得太悶，去咗車站附近嘅咖啡店坐。咁我可唔可以帶埋隻貓過嚟咖啡店啊？阿石田咁問。店員話只要放喺籠入邊，唔放出嚟就得噶啦。你過嚟啦，有希知咁講。掛斷咗電話之後，石田望住後座，隻貓沿途真係好乖。石田好小心咁提起個籠，點知行得衰，個籠搖下咁，籠入面即刻傳出一聲沙啞嘅叫聲，好似投訴緊佢咁粗魯咁。你仲頂唔頂得住啊？頂多一陣啦。石田有少少緊張，佢打開個籠蓋，想俾佢唞下氣，又怕佢走佬，但三花貓只係乖乖咁樣捐翻入條毛氈度。石田自言自語咁講：媽咪等緊你啦。講完，佢又覺得奇奇怪怪咁，應該叫老婆做媽媽，係咪自己就係爸爸或者老豆咁啊？呢個時候，隻貓又連續打咗幾個乞嗤。石田輕聲咁苦笑：你真係有花粉症喎，唯獨係呢一點，你同媽咪一樣啊。喺咖啡店窗邊，有希知見到老公，即刻除低口罩，深深吸咗一啖氣，頂唔頂得順啊？今日花粉好似好犀利咁喎。石田坐低就咁問啦：唉，好彩我去唔到接貓咋，如果唔係我實死得啦。等我睇下小貓先。有希知好溫柔咁接過貓籠：你好啊，請多多指教。好神奇，入到室內，貓咪嘅乞嗤聲就停咗啦。哎，好得意啊，係1歲嘅貓女啊。石田咁講。咦？係女仔嚟噶。有希知有少少意外，亦帶點歉意咁問：唔係公貓會好啲咩？傻啦，點會啊？而且三花貓基本上一定係貓女嚟噶噃。係咩？有希知唔係好明喎，聽講公貓嘅染色體係冇可能同時出現紅毛同黑毛嘅基因噶，除非基因突變啦，機率得1/1000。就算外表睇落係公貓，實際上係點啊？石田將視線轉向窗外，見到個媽媽拖住個小朋友行過，佢用盡量平淡嘅聲音回答：實際上佢哋係冇生殖能力噶。咖啡店裏邊突然陷入咗一陣沉默。一隻借返嚟3日2夜嘅無氈貓，背後原來承載住一個家庭無法講出口嘅遺憾。石田兩夫婦雖然冇屬於自己嘅小朋友，但呢隻同樣擁有缺陷美嘅三花貓，會喺呢3日入面為佢哋帶嚟點樣嘅安慰呢？人生就係咁噶啦，有時帶住一啲遺憾，但一條溫暖嘅毛氈，一隻打乞嗤嘅貓，就可以令原本冷冰冰嘅日子重新變得柔軟。如果你中意今日嘅讀書日誌分享嘅故事，請你一定要 follow 我哋呢個 channel，你嘅支持係我哋繼續講故事最大嘅動力。我哋下次見。